So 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第21集咗啦。係講下眨下眼又21集咗。我哋哋開始錄第一集嗰陣時，我哋就講，其實我哋都唔知有唔有，我哋聽我兩個吹水啦。So 但係我做就要做到 at least 做21集。So 今日已經係我哋嘅 final episode 啦。So 仲喺度諗緊啦。So 無論點，我覺得我哋都會喺 social media 度交代啦。after 我哋冷靜諗好嚟，whether 會繼續啊，定係夠咗啦咁樣係咪？我哋就會喺 social media 度 at least 一個交代。大家好，我係二妹，我係丁丁。Welcome to 我哋嘅 podcast SBF 50++。我哋咧就係兩個好朋友，每個星期就 share 我哋嘅 stories, passion and future。So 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第21集咗啦。係講下眨下眼又21集咗。我哋開始錄第一集嗰陣時，我哋就講，其實我哋都唔知有唔有，我哋聽我兩個吹水啦。So 但係我做就要做到 at least 做21集。So 今日已經係我哋嘅 final episode 啦。係啦。So 我哋 start 嘅時候咧，我哋就講我哋愛venture into the unknown，因為我哋達到50歲，但係我哋都覺得我哋仲想做啲嘢，係啦，但係又唔知愛做啲咩，所以我哋喺度查咁啊尋找咁樣。So 其實響呢幾個月啦，我哋都講咗好多嘢嘅 unknown 啦，講佢啦、媽咪啦、做老婆啦，都好多嘢啊，係都講得大輪。其實 aging 啊都講埋啦。So 其實今日已經係最尾嘅一集。我哋要講咩 unknown 咧？其實做呢樣嘢都係個 unknown 咯。係啊。So 其實點解 in the beginning 我哋愛做呢一樣嘢咧？除咗我哋係愛做I mean 我哋都成日好似突破自己 cover 突破自己咁嘅樣，都有一個原因嘅。我覺得因為而家呢個世界真係 move 得太快啊。So 我哋都好似想做一啲 personal branding。Of course，我哋都係好有我哋嘅 identity 啊，我哋係 entrepreneur 啊，但係好似覺得仲唔夠咁樣。係，其實 rewind 翻啦，你仲話講 personal branding，其實when我哋 start 呢壇嘢嗰陣時，我哋唔知樣嘢叫做 personal branding。啱，係。我哋覺得我哋想做一啲嘢嚟一齊做啲嘢嚟未必去 another level，但係其實我覺得我哋心目中我哋都唔知呢個係乜嘢。啱，係咪？同埋嗰個 formula 係乜嘢？How to become successful in 呢個 personal branding 呢個 space？其實我哋都唔知道個 formula 係乜嘢，係 within 可以做嘅嘢，我哋做一啲我哋覺得我哋可以點講啊？我哋可以應付到嘅。Of course 係，of course 係。點解我哋打算做呢樣嘢都係？第一，其實我覺得我哋 the holding 點樣 start，因為我哋都好 blur 嘅。其實，我哋知道我哋想做一啲嘢，關於愛 voice 出嚟嘅，愛講嘅，愛俾我哋嘅 opinion 同埋我哋嘅嘢出去嘅 voice，但係我哋唔知點樣做，所以做呢個 podcast 就係我哋嘅第一步，係因為起碼兩個人冇咁驚咯，係咪？係，同埋傾 in Cantonese 係我哋嘅 way 咯，所以就做咗一樣嘢啦。所以我覺得做咗呢樣嘢 start 咗之後咧，同埋仲有一個原因做 podcast 係 at least 我哋可以 pause 再錄個，唔係現場咁嘅樣啊，所以冇咁驚咯。係咪？但係 work 唔 work 咧？我覺得咧，如果你講嗰個 work 咧 ，success factor 點樣 measure 咧，睇人建設啦。我覺得如果你講 in terms of subscriber 啊，in terms of follower，我哋係 fail 咗噶啦，係咪？係。但係我覺得 work 嘅嘢咧，就俾咗我哋一個 training ground。啱，係。冇咁驚咗，係咯。我覺得呢個真係一個 training ground，build 我哋嘅 confidence，同埋嗰個 formula 可能我哋會大概有一個 understanding。因為我覺得呢個 SPF 我哋係conducted in Cantonese，但係我哋嘅 promotion in a way，我哋講乜嘢用英文嘅，因為唔識寫，所以嗰個 formula 有少少唔啱咗。所以所以我哋覺得嗰個 growth is not as much as we want to，因為promotion 識英文嘅
嘅人，佢會 click 落去，但係點知 click 落去講廣東話，可能佢又唔識聽，所以呢個 formula 有少少 off 咗，所以我哋仲係揾緊一個 sweet spot that 我哋係 comfortable 同埋係啦，所以我哋會唔會繼續都未知道，係喺度仲喺度掙扎啊諗緊，因為都係唔容易啦，每個禮拜要喺度 commit 喺度 up 一個 topic，so of course 好多人覺得我兩個吹水，但係 topic 都要準下備嘅。係啦，但係除咗呢個SPF， 你自己都有做一啲嘢。so 我覺得係因為 start 咗呢個 SPF，so 所以我講，如果講係一個 success 定係 work 唔 work out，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嘅 training ground， 係因為覺得呢樣嘢唔係咁驚咗，露面出嚟講話唔係一個咁得人驚嘅嘢咗。舊擺真係覺得好似會冧山咁㗎。so 其實好多嘢，我覺得個 unknown 係咪心態係喺你個 brain 度 ？Yes， 係咪？係諗到好驚咁咯。其實你幾年前叫我哋兩個坐喺度咁樣講話，俾我哋個 voice 講我哋個 opinion，又驚人哋 judge 我哋，覺得做咩你咁講話嘅係咪？so 好嗰啲 unknown 喺個腦度好驚啊。Yes。so after 我哋做咗呢壇嘢，其實 generally 我覺得唔係好多 engagement， 但係好多 feedback 都好 positive 嚇。係。好多都好 positive， 都俾我哋覺得其實都唔係咁得人驚。of course 啲嘢聽到都係唔開心，但係其實唔係咁得人驚嘅。係。so because of that， 我就鼓起勇氣做咗一個 social media 係講我好想講嘅嘢嗰個。so嗰個都係講英文㗎啦，但係嗰個係 social media 喺 IG 度，係我以前係根本唔會做呢樣嘢，係咯，係夠大膽咗啲啦，覺得唔係咁大把咗啦，舊擺係覺得呢樣嘢好大把㗎，係啊，仲有嗰個 commitment 都好犀利下啦，我睇到你，係真係好多工作，好似好多人覺得網紅嗰個，其實我唔係想做網紅嘅，其實我做呢壇嘢都係希望我哋有多一個出路，以後老咗我哋都唔想成日好似。我哋而家係做生意啦，咁以後嗰個生意係點？仲係咁嘅樣咩？做 event 仲係做 marketing 嘅嘢係咪？所以我都好希望開一個出路俾大家。其實嗰條路點行唔知，即係想做一啲嘢 different 嘅，所以就鼓起勇氣做呢樣嘢。so 其實好多人問我做咩做呢樣嘢，係咪你想做網紅啊？而家梗係唔係想做網紅大佬，因為好多工做啊，真係。第一你要講嘢啦，第二你要 research 啦，你要 edit 啦，第二成日要 publish 啦，係咪？其實真係好多時間。係咯，都有 certain creativity to it。一時你真係到一個地步塞到係咪？塞坑渠咁樣我真係諗唔到嘢。so 都係行緊，但係講真。翻嚟呢個 podcast， 其實 after a while，我自己聽個 podcast 我都覺得好似好爽咁啦。我唔知係咪？係啊，其實我都有 have fun doing it。係咯，so 唔知點嘅樣。so 呢個係我哋嘅兩個一齊嘗試嘅 unknown 啦，跟住我自己試緊個 unknown 睇下可以去到邊度啦。so 你其實呢一年都有一個 unknown 嘅，我咪 share 下。so 我覺得幾集前我都有講過係我好中意寫嘢啦。so舊擺咧就好似寫嚟寫唔出，或者好 stuck，或者好似一個 story，你諗到頭諗唔到尾，諗唔到中間咁嘅樣。so 但係可能嗰個馬年火鏈都有衝到你係嘛，推動到你啊，係啦。so 就好 miracle 咁嘅樣，in 半年可以寫晒一個故事咗，寫咗一個manuscript，有一個 fiction。so 都係一個好驚嘅 journey，因為其實。honestly， 我哋係讀英文書，但係個英文又唔係話好好嘅喎，唔係話好到好似可以寫書嗰種啦。so 你諗啫，其實都唔使好勁嘅嘛，英文。係，so 我覺得係可能有個 story 係咪先咯？so 但係就個 unknown 就係其實你寫 story 係一個好艱難嘅 journey。But after that 嗰個 journey 都係唔係容易。係，我覺得我揸起支筆諗到個橋寫出嚟係已經係一件好大件事咗。因為有時你諗到嘅嘢同你真愛寫低嚟解釋嗰個感覺嗰個 idea 其實唔容易。係唔容易。然後我寫開其實 after that 我先 realize 你唔係淨係俾一個let's say 一個 editor 淨係改你個 grammar 或者你嘅 spelling。但係 in between 仲有一啲叫做 developmental editor，好多程序下，好多步驟，係咯。so 我係 in 呢個 second stage 咋啦。so 但係我都起碼你踏出一步啦，踏出一步啦。唔係喺你個腦度咯。editor 都有講響話，你都你都做出嚟啦，係咪 ？so 我都好 enjoy 呢個 process。都 don't know where it will take me，whether it will be successful，but at least 好似你咁講，都一個 bucket list。係咯，
咯，即係做咗佢，頂同埋今生無悔啦。誒，你做咗先，咁樣唔係到你80歲喺個床嗰度，係啊，各位我想寫書冇寫到嗰啲啦，係，所以呢個真係一個好係啦，即係做 big 咗 bucket 佢 list for me 係。所以一時諗翻下，除咗我哋嘅 life unknown，其實最大嘅 unknown 喺個腦度咯。係啊，係咪？係啊，你係踏出嗰步嚟做，其實講真啦，好似你講你英文唔好，你寫出嚟，其實得你睇啫嘛，暫時。即係嗰樣嘢係你心魔啫嘛，你都根本未做到嗰樣嘢。但係你諗下嗰個心魔同埋個腦入邊個驚可以幾勁啊？係啊，真係㗎。如果你唔 send 出嚟，我哋根本係冇人睇過嗰本嘢嘅。係咪？係。所以好都係我講嘅啫。但係都係驚到咁嘅樣嘛。係啊，係咪？所以嗰個腦幾 power 啊！一時覺得真係呢樣嘢，我哋真係要學識點樣嚟好好地 manage 佢啊。係啊，係咪？所以佢就開始寫咗本書啦，頂而家就 work on the second phase 啦。我就 so call 知道我哋想做呢樣嘢叫做 personal branding 咗啦。新嗰陣時唔知係乜嘢嚟嘅，即係做緊咋啦。so 唔知會行到邊度，會做到啲乜嘢，但係即係做咗佢先咯。啱。so 正話你講你寫書，你而家揾到一個人幫你做 development 都 editing 咁樣，係咪？其實係點嘅樣嘅咧？After that 係其實呢一個 editor 我好開心遇到佢，因為其實係有幾個步驟噶嘛。So 你 development 都 editing 就係去睇你個 plot，因為佢 understand 嘅 industry 點樣 work，so 佢會講可能呢度你唔夠長啊，或者呢度你太即係睇你成個古仔，去同你講依個古仔呢度唔夠勁，寫好啲你太長啦，你 cut 短啲，呢度太 confuse 啦，或者人哋唔中意睇呢度嘅，你割一咁嘅樣。So 呢一個 phase 咧係其實係唔會改你嘅英文，會改英文嘅。So 佢係反而理你嘅內容。啱，係。So 做晒呢樣嘢，等先睇嗰個英文。但係咧，佢幫我兩個一齊做。So 我就覺得咁樣嘅樣可能可以減少。所以如果佢咁樣講，你可能有啲嘢要翻寫。啱，係啊。嗰個 process 就會翻嚟翻去啊，係有幾個月嘅要。So after that 佢先會再但係因為佢講佢兩個一齊做嘛，所以可能係一路改字嚟啦。咁我就唔使理嗰個army 嗰個proofreading 嗰啲咁樣嘅嘢咯。So of course after that 你仲要 pitch 呢個 proposal to publisher 係啦。So 你會去嗰度講點解要 publish 我本書咁樣樣啊？係，但係咧我覺得唔係 face to face 嘅，即係可能係一個 proposal 真係。係咯。So that's why 都唔容易啊，嗰個 process 係好似揾人 invest 你嘅生意咁樣樣。係啊。咁你 pitch 呢個 proposal 你係pitch local 嘅 publisher 㗎啦，定係一定係 local 嘅，一定係 local 嘅。So 係咯。So 因為嗰個 editor 都有問我 eventually 我係想愛做啲乜嘢。So 咁佢會唔會覺得你呢本書嘅內容可能 pitch 一啲鬼佬容易啲，真係俾咁樣樣。我唔知定係講你 pitch local嘅個 market 淨係 local。佢嘅 advice 咧就係其實佢好有心啊。佢好有心，好似愛 develop Malaysian writers。So to develop Malaysian writers， 其實佢講個內容最好係 set in Malaysia。佢有咁樣講。So 其實我都有問翻佢，我講，但係估我個古仔唔係 set in Malaysia， 點解你愛好似 control 呢啲咁樣嘅嘢啊？佢講佢好明白，佢都解釋好多 Malaysian 嘅 writers， 佢覺得由細到大，其實我哋唔識讀唐字嘅人啦，我哋讀嘅書都係美國㗎，就係英國嘛。所以我哋好識嘅 author， 我哋好中意嘅，你噏得出嘅都係唔係美國就係英國嘛。所以佢講係估我哋 Malaysian writer 唔 change 呢個 narrative 啊。邊個會做？所以我覺得係好 passionate 啦。即係你愛人哋識多啲我哋嘅 culture 或者我哋嘅乜嘢，你依個係我哋嘅 responsibility 啊。明白。明白。雖然我明白佢，但係因為我嘅 story 唔係 really set in Malaysia，所以我都要睇佢點樣嚟點樣嚟 advise 你啦。點樣嚟 advise 我，或者我其實都係堅持嘅，我覺得。係。咁你嘅 story 係 set 喺邊度嘅咧？好多個地方嘅，所以佢就講你最好就係咩咯，所以我覺得不如你讀咗先咯。係咯。可能你唔使 change 晒全部咧，因為你先好多地方，你其中一個地方你出咪得咯。已經有開嘅。係咯。已經有咗嘅 ，so 係咯，睇下佢講咩啦，因為仲未開始嘅我哋。真
真係一時啲嘢你唔做你就真係唔知㗎。係咯係咯。所以但係我幾欣賞佢嗰個堅持啊精神係啱嘅。係你講得都啱嘅，但係我所以正話我有少少覺得係保留。如果你嘅古仔係好嘅話，佢哋都係嚟一個 Malaysian writer，你唔需要用 Malaysian 嘅先嚟解。嗰個係我個 argument 都係因為佢識 writer 就係，如果你係入耳尾係寫到呢本書好 international 嘅，反而你可以衝出啲啱容易。我呢個都係我嘅 argument，but 佢咁樣講，但係因為我覺得係未睇我書，so that's why 我就講不如你即係睇咗先，係啦，我都 agree 嘅，係咁翻嚟頭先你講除咗 SPF， 你自己都有一個另外嘅 social media，which 係講英文嘅，咁未必你可以同大家講嗰個 topic，通常你係會講啲乜嘢？係其實嗰啲 topic 都係我中意讀嘅嘢，我自己中意吹水嘅嘢啦。因為 by now 可能你哋都知少少，我係好中意，我好中意講健康嘅嘢啦，wellness 啊 health 嘅嘢啦，我好中意講做生意嘅嘢啦，都有 parenting parenting 係其實排第一，換翻過嚟就係排第一。parenting 好中意講教仔啊嗰啲咁嘅樣嘅教人嘅嘢啦，等就好中意。好多無聊嘅嘢啦，你都知道，我睇戲都睇到好多好無聊嘅，真係好多人睇唔到嘅，我又好似要睇到咁樣啦。所以呢四樣嘢都係我好中意嘅嘢嚟嘅。所以我覺得如果你一講親呢四樣嘢咧，好多人可能其實好奇怪就係一時你講親呢啲嘢，人哋都會走嚟問我嘅。所以好似唔係專家啦，但係好似一講真，哎呀睇咩醫生啊，不如問下丁丁啦。食啲咩啊，不如問下丁丁咁樣。所以我就覺得我呢個 social media 就為咗呢四樣嘢為主咯。所講健康啊，講點樣教仔啊，講做生意嘅嘢啊，講同埋啲好無聊嘅、好無聊奇怪嘅嘢啦。但係我自己係覺得好 fascinating 㗎啦。我記得有幾個 post 都幾 viral 下嘅喎。係，好似有一個 post 我真係好奇怪，係因為我逼我個仔打 tennis 打咗好多年，其實你都日日都聽我講，哎呀我都唔知我咪繼續逼，其實我哋都好無奈啊做阿媽，所以你明明覺得佢好似有嗰個天分咁，但係佢好懶又唔愛做，但係你幾時叫佢停？其實你都知啦，我成日都喺佢面前啊，二尾我唔知點啊咁啊，所以我掙扎咗好多年啊，呢個 process。Yes。掙扎咗好多年，所以嗰日為我做嗰個 social media post 嗰陣時，我就打算講我個心情，所以嗰個 post 係壞咯，因為其實原來好多父母都係有咁嘅，因為個個都唔知逼佢哋打 piano 打幾耐啦，逼佢哋游水游幾耐啦，逼佢哋畫畫又畫幾耐啦，因為我哋係人嚟噶嘛，但係冇 answer 噶嘛，所以可能嗰個 post 就因為咁樣講出媽媽嘅心聲就 viral 咗咯。Another post 我記得嘅你講你個仔14歲，所以你就開一個 EPF account，所以原來好多人都唔知㗎喎。係喎，所以一時啲嘢好奇怪，我哋覺得我哋知嘅，其實唔知。所以因為我好記得我睇過個新聞就講，其實而家小朋友14歲咧，你就可以幫佢開 EPF account 啦。等嗰陣時你一儲住嚟係咪？因為你知道我哋嘅 EPF 有 interest 啊，可以咁樣賺住，等你係唔可以攞個錢出嚟㗎嘛，所以你係 force saving 到佢50歲嘛。所以但係好多人就唔會而家14歲開 account，覺得要做咗工先。所以嗰個 post 原來都好多人唔知，都好 viral 下啲人都係。所以你覺得係估咁樣諗啦？呢個係 short form 啊 ，in a way 其實within 1 minute。我盡量做 within less than 1 minute，因為冇人聽你吹水講咁耐。係咯，咁你覺得而家嘅世界嘅 social media 係個 attention span 係咪呢個 format 真係 work 啲啦？係咯，係真係 work 啲，因為唔係好多人會 log on 嚟聽兩個人講話講咁耐，所以嗰個 attention span 好短啊。所以如果你想人哋知道你嘅重點係咪真係要快快脆啊？嗱臨嗰隻啊，so far 都係一個好艱難嘅 journey，因為我唔係中意咁樣露面講嘢嘅，而家試咗，但係即係做住係咯，因為一時有啲人講嘅嘢我都幾 encouraging 下，好似一時我講 cholesterol 嘅嘢，so 有啲人真係會問我係咁嘅咩？咁嘅樣嘅嘢，so 我覺得我唔係醫生，但係我將我知道嘅知識 share 出嚟，so that你哋可以自己走去再揾多啲 answer，係咯，再 research。係，我 share 花生根嘅湯都好多人有興趣過，原來係咯。所以我覺得其實你 share 嘅嘢都唔係點樣講啊？其實你都係有讀
ebook 又好讀出嚟㗎啦，係讀出嚟，唔係亂講㗎，唔係亂講，唔係當秘笈嗰隻，係因為有時我讀到嘅嘢，我覺得好 interesting 喎，係咪？但係又唔知人哋知唔知就 share 下咯，因為我覺得講真，其實而家好少人走去 fact check 啊 ，yes 係咯，係咪？所以個人同你講。唔好食咁多蛋啊！你就聽阿媽講住落咯，唔好食咁多蛋，唔好食咁多蛋。其實你真唔知做咩，唔好食咁多蛋，就係知道係膽固醇高，但係又唔知膽固醇點樣嚟嘅，係咪？然後除咗你讀好多 ebook， 有啲嘢我覺得可能你都係有自己真係 test 咗，好似你嗰啲 glucose monitor 啊啲咁樣嘅嘢。因為我好中意用我自己做試驗，好似我講個牙嗰啲，因為我喺我個 personal post 講好多牙嘅嘢，我個痛楚啊，因為呢啲嘢全部都係。我自己要經過，所以我就覺得有時你 share 出嚟，可能人哋可以 benefit 到人咧，唔使經過我嗰條路行到咁樣啊。係啊，好似你牙睇開唔少醫生，我真係睇咗好多醫生 off 我噶咩，我都好開心係為我做呢個 post 嗰時，有啲牙醫都 reach out 同我問我點好咁樣，係咪你做緊啲乜嘢咁樣？所以其實我仲有一樣嘢我都覺得其實呢個世界都好有人情味啊。係雖然唔係咁樣人對人嘅，但係喺 social media 度唔知真係好有人情味下㗎。呢樣嘢我都覺得好窩心下。係，都呢個係我嘅 discovery 啦。希望可以繼續。今年真係好多 unknown 啊！係啊，今年我哋真係好多 unknown 豁出去啦，做 SPF 啦，做寫書啦，又做我自己嘅 personal branding， 睇下可以行去邊度啦。So 講到咁嘅樣，其實我哋兩個到而家都唔知可唔可以繼續做呢個 podcast 嘅，因為都用好多力，因為我哋都講咗10次啦，我哋係阿媽又做生意，係咪？So 除咗多，I mean 除咗我哋都係有要付出嚟個時間啊，同埋嗰個努力啊，但係 another thing 係我哋唔知道，因為我哋做咗21集，我哋都睇唔到佢嘅方向同埋係同埋。最緊要係會有唔有人 benefit 啊？係咯，係咪？即係好似你寫書呢個係一個 unknown，但係你未知道，因為未行路嗰度。但係好似我做嗰個 short form 咁樣，我起碼知道有人同我講有 comment，有 comment，有啲 response，有啲 response，你知道你有啲迴響。暫時 SPF 可能我哋嘅 method 真係好錯咗，寫英文啊，寫英文，然後又講廣東話咁嘅樣，可能真係要改下呢樣嘢。所以嗰啲有啲咩 comment 或者有啲咩意見，其實都可以俾我哋知道嘅。其實我哋都有諗過講英文嘅，但係又真係唔知道，係咯，so 仲喺度諗緊啦。so 無論點，我覺得我哋都會喺 social media 度交代啦。after 我哋冷靜諗好嚟，whether會繼續啊，定係夠咗啦？咁啊，係咪？我哋就會喺 social media 度at least 一個交代講係 ending 啦，係咪？如果幾年後再做嘅話，先至算啦，定係下個月開始又嚟過咁樣？無論點，我哋都要休息下一個月先啦。係啦，點都 take a break 先啦。係啦，其實我哋都有好希望可以 interview 好多人，都係 chicken and egg 啊。係，因為我哋未 popular 嘅時候，咁嗰啲人可能唔會俾我哋 interview 咯。但係如果我哋又淨係兩個人吹水，可能個 content 又唔夠咯，reach 唔到，係咯。所以希望係我哋真係有啲 support out there， 俾啲意見我哋。未必我哋真係用呢個時間嚟再 group 下諗下，我哋呢個以後嘅方向係點樣啊？係咯，係。So 講到咁啦，都好多謝你哋聽我哋吹水吹咗21集啦。有啲朋友真係好 supportive， 係啊，真係繼續咁樣聽，真係好多謝你哋。都好多謝個 editor 啦，幫我哋做 editing 啊、剪片啊，係咪？個 editor 都好 understand 我哋，係。So 其實都好多人同埋我哋公司成班同事啦。係啊，其實幫我哋 social media 係答下問題，同埋佢哋要掌住間鋪頭嘛，我哋兩個喺度做埋啲咁嘅樣嘅嘢，錄嘢係咪？所以佢哋都好勤力咁樣啊！你哋去錄啦，咁樣，所以我哋都好多謝佢哋啦，係咪？So 如果講到咁就真係拜拜㗎啦，真係拜拜㗎啦，咁樣 OK 啦，希望有下次有機會再見啦。OK，thank you so much，take care，拜拜。